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哋 Aiden 咧，分別2個月同3個月嘅抬頭記錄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之前咧都睇過好多視頻啦，就話2個月咧就要識得抬頭，3個月就識得反身，4個月咧就識得爬咁樣。但按照我哋個仔嘅行動軌跡咧，就其實冇咁快嘅。我哋 BB 咧各方面都好正常嘅，冇話過快同過慢，所以就俾大家睇一睇佢嘅真實記錄啦。你哋而家睇到呢個視頻咧，就係佢2個月大嘅時候抬頭嘅記錄啦。咁呢個時候咧抬頭都仲未抬得穩嘅，咁嗰陣時我哋都會焦慮啦。哎呀，幾時先抬得穩啊？但亦都睇到好多人咧就話 BB 係有佢自己嘅成長軌跡嘅，所以就唔使過度去緊張。咁你可以見到佢係好努力想抬，但係只係停留幾秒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去做體檢嘅時候咧，醫生都話佢係正常嘅，因為去到3-4個月之後咧，佢就會慢慢硬，同埋佢會做到嘅呢個動作噶啦。咁你睇到佢好努力，其實佢想爬嘅，但係個身咧就未好硬啦，未可以允許到佢爬。咁我嗰陣時都會焦慮嘅，就話哎呀，咁即係2個月咯，都仲未識得抬頭。但係之後咧，原來唔係咁樣嘅。有啲小朋友就會快啲，有啲小朋友就會慢啲，所以就唔使過度去緊張。雖然我都會嘅，但係我媽咪就話咧唔使過度去緊張，但係都要勤啲去練習，等佢適應呢個抬頭嘅動作。咁其實你睇到咧，佢係好 enjoy 去做呢個動作嘅，只不過佢啲骨咧仲係好軟啦，未係好硬，所以咧就未係做到。只要咧每日都騰出啲時間去幫佢訓練嘅話咧，就唔怕噶啦。同埋呢啲大運動咧，就係佢之後都會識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大運動呢啲可以後天去訓練嘅。我就覺得 BB 嘅反應係好重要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一下 BB 嘅反應。如果佢反應非常之好，會衝住你笑啊，會聽你講嘢，但係嘅大運動就唔係話十分之理想的話，可以後天去做一啲訓練。咁我哋 BB 咧，其實都係有按照每個月嘅進度去進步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呢一個視頻咧就係佢3個月嘅又1個禮拜。咁呢個時候咧已經係抬頭抬到好好啦，都有10幾秒嘅進步。咁所以咧 BB 咧就係會自己去成長嘅。咁我哋咧就唔好過多去干預佢，俾佢自己有一啲佢自己空間，咁就 OK 啦。其實講真啦，佢真係會自然去識嘅，所以就唔使過度去擔心。我哋下次就同大家分享佢翻身嘅視頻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